15年嘅時候咧，我揸過舊嘅 Qashqai 1個禮拜。咁當其時想揾下個答案就係點解架車咁好賣，用落1個禮拜真係覺得幾好嘅。咁而家新嘅一代用新嘅 Turbo Engine， 仲有 Double Clutch 波箱，香港有嘅日本 SUV 好似都冇，所以都有啲期望嘅。開車睇下。06年推出 Qashqai。08年到香港，啱啱好就係我哋雜誌創刊嘅同一年份嚟嘅，所以點解印象特別深？佢算係第一部叫做 crossover SUV 嘅車嚟嘅。咁由06年到18年有數字為止啊，生產量已經超過300萬部，其實都幾驚人嘅。點解今日又試翻 Qashqai 咧？因為佢有2個 point， 第一就係佢用咗一部1003嘅 turbo engine， 第二佢用咗 double clutch 嘅波箱。係咪聽到都覺得有啲嘢咧？我都覺得有啲嘢嘅，所以今次特別要試下呢部車。誒，喂，有 Easy Entry 咧都比較少見，仲有 Lumbar Support 同埋2段記憶，好似呢一個級數嘅 SUV 20零萬咧，好似冇呢啲設備，一般都。特別係 Easy Entry， 因為通常都係啲歐洲車貴少少嘅車先有。可能佢個原意就係去歐洲真係賣得太好啦，咁所以歐洲你知幾勁㗎啦，咁所以一定要有呢個門口先得。另外就係張凳咧，其實由佢轉咗款之後咧，我已經覺得佢個皮嗰個圖案係有啲好似 Rolex 嗰啲手錶帶嗰啲咁嘅設計咧。咁實際坐落去咧，又幾腍嘅喎。咁仲有嘅個造型係唔逼嘅，果然係歐洲人嘅設定啊！設備就應該同之前係差唔多嘅，玻璃天幕啦，有啲 intelligent 嘅輔助系統啦，即係有啲安全系統。咁有冇360咧？有嘅，有360嘅，但係個 mon 就唔算大。2區冷氣、恆溫、電子手掣，應該有 Hill Start 嘅。哦，裏邊有一個 USB 嘅。OK。連呢張凳都係得頂腰喎，即係呢個級數其實佢都算齊嘅。睇埋個後座先。後座呢個位都係腍腍地嘅喎，即係同前座都係有啲似嘅。坐到正。呢度腳位大概，哇都幾多喎，手掌位比手掌少少啦，但係都 OK 嘅呢個空間，即係喺呢個級數嚟講，呢啲空間係合格㗎啦。坐中間得唔得咧？嗱，佢有少少槽位嘅，但係唔算太緊。重要嘅一點就係佢呢度中間呢個位咧冇特別拱起咗，咁所以你坐起上嚟咧，呢個似係真係可以坐人嘅位。咁坐完之後，特別係呢個位啦。我5尺6、5尺7度咯，都掂唔到。咁係高咗少少嘅，呢度係高少少嘅。後座就冇冷氣出風口嘅，呢度係雜物箱嚟嘅。咁 USB 都係冇嘅，冇嘅。行李箱嘅空間咧，即係喺呢個級數嚟講都係咁上下大㗎啦。咁不過佢就有2層咯，咁揭起可以收埋啲嘢咯。仲有就係佢有士啤胎，今時今日仲有士啤胎。先唔講係咪 turbo 先，起碼個波箱已經有好大嘅進步。當然同以前 CVT 係2套唔同嘅系統，但係慢速行出個停車場都唔使好似以前咁要俾啲油啊，佢先至行得比較順少少。而家好似未喐就已經有啲力係儲咗喺個波箱嗰度。嗱，呢本新嘅 Qashqai 咧嘅，如果講個樣咧，其實應該係舊年喎，如果冇記錯，定舊年定前年年底就已經轉咗嘅。咁而家呢個版本咧，仲加咗頭唇，頭尾都有啲紅色嘅線做裝飾嘅。不過當其時仲係用緊嗰副2000 NA 加 CVT 嘅組合嘅。咁而家今年啦，嚟一副全新嘅引擎，就係1003cc 4氣缸加 turbo， 仲有 double clutch。咁呢個組合咧，
聽落好似唔係好日本嘅，因為日本 turbo 已經少噶啦。Double clutch 咧，佢哋一路都好猶豫。咁如果大家上網抄，就會知道呢部 engine 其實係日產嘅 group， 即係 Renault 日產嘅 group 同 Dana 即係 Benz 嘅母公司合作研發出嚟嘅。大家先唔好搞亂咗先。佢唔係好似 Infiniti 嗰種直接喺 Dana 嗰度就買一部 engine， 買一套組合翻嚟。呢副嘅 turbo 引擎講到明㗎，其實兩間公司都會各自自己生產嘅。其實我哋 target 呢副計咧係會。希望年產量係達到100萬副，以產量計，我估計應該日產嗰個 group 係應該產量仲要大啲添。因為產地有3個嘅，一個喺新特蘭啦，當然喺英國，另外咧就係喺西班牙嘅，最後就係德國啦，即係 Daimler 嗰邊嘅廠啦。咁換言之，越嚟越多嘅 model 會用呢一副嘅計。即係真係有用翻 turbo， 用翻 double clutch。你呢啲咁嘅即係叫做 urban driving 呢一種咁嘅態度去揸呢架車嘅時候，你覺得架車鬆咗？因為以前你要重少少油，等個 CVT 噓一噓咁先行。咁 CVT 係滑嘅，即係冇乜轉波嘅感覺嘅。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有翻轉波嘅感覺都未必係壞事啊。反正都唔係挫到。煩到兩埋出嚟，係咪？用咗細 engine 之後咧，其實有個好處嘅。首先唔好講你排廢真係少咗好多先啦。每年俾個排廢已經爭好遠啦。其次就喺個耗油量嗰度。不過因為舊嗰個 Qashqai 嘅耗油量個計算方法唔係而家用嘅 WLTP， 所以就好難直接比較。但係估計都應該係慳咗油嘅，唔慳油做嚟做咩？做細 CC 係嘛？其次就係 engine 嘅 power 啦。如果真係計馬力，同香港之前賣緊嗰副咧，其實相差有10幾個%嘅。不過重點唔喺個馬力，因為呢類車都唔係真係轟到好快、好高轉，唔係呢一種嘅用途嘅。最重要係個扭力，扭力係增長咗30幾個%嘅，單睇數字係得人驚。仲有一個關鍵就係佢輸出扭力嗰個轉數，而家係1000幾轉嘅啫。以舊嗰架冇記錯係4400度，即係好典型嘅 NA 引擎嗰種特性。即係3000零轉踩上去，一下 kick down，呢套嘅 double clutch 咧，反應唔算係好 punching 嗰隻嚟嘅。佢要諗一諗，但係又未至於慢嘅。踩到5000、6000，你係感覺到佢仲好似條橡筋仲扯行緊嗰種感覺嘅。如果真係單純睇日本同級嘅車咧，日本製式嘅 NA 加 CVT 的確係冇呢種嘢。嗱，呢種特性咧就挽救咗有一個好尷尬嘅情況喺香港經常發生嘅，就係有時你收慢咗，發覺個路面又暢通翻啦，咁你再俾油。而家呢架咧係反應快嘅，即係好 instant 嘅，你 kick down 佢咪 kick down 咯。但係其他嘅 NA 引擎再加 CVT 咧，你要踩得好深，但係個引擎轉，但係個波箱有啲要等一等嘅。所以有時候你諗住，路面暢通就行得咯，俾油行喎，未行得住，仲要等咧，好尷尬嘅。我諗單純講呢一個表現咧，就已經好合格㗎啦。如果再比起譬如其他 RAV4 啊、Vauxhall 啊，車速嗰個遞增咧，我覺得如果係喺呢個級數裏邊，真係同 NA CVT 比咧，佢真係快嘅，但係就冇軚盤嘅撥片嘅。好多嗶嗶嗶嗶嗶嗶，因為佢而家有啲 intelligent 嘅系統咧，即係你過線佢又會響提你。好似話前車如果急剎嘅時候，佢會幫你剎埋車添。有一樣嘢我係覺得佢同舊款個分別唔太明顯嘅，就係個引擎嘅噪音冇問題。以往就係因為 CVT 都算係嘈嘅波箱嚟，咁再加上個 engine 其實撈埋咧，你踩起嘅時候咧係真係有啲聲嘅，即係咁嘅聲嘅。呢個咧而家就比較清晰啲係引擎嘅聲，咁所以喺個車廂嘅隔音嗰度咧，特別喺引擎嗰個隔音嗰度咧，
佢未至於話係去到好頂級嗰隻水平嘅。個懸掛嘅行程咧，我都覺得係有啲長嘅，偏重舒適嘅設定嚟嘅。如果計轉彎，我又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喺彎路表現最頂級嘅 crossover 同級 SUV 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平衡咗佢呢個空間、呢個舒適性、呢個重心，我又覺得佢啲彎其實係個 traction 都夠。但係當然唔係鼓勵你去劈得好緊要啦，因為真係唔係咁樣用嘅呢啲車。個軚盤係有少少輕嘅，但係都準嘅，轉起上嚟都 sharp 嘅。嗱，呢啲快彎我揸快少少，其實佢都唔會坐得好犀利嗰種嚟，即係叫做快起上嚟，你都依然有少少嘅信心。你唔會覺得，都係算吧啦，都係唔好搞啦，唔係嗰種嚟嘅，係可以快下，但係又唔係即係鼓勵你揸得好快嗰啲。即係佢個彎路表現係屬於嗰種比較容易討好到所有人嘅一種 setting。即係換言之，無論你係揸車嗰個定係坐車嗰個，你都唔會覺得，哇！你揸得好快，好驚嘅，即係唔會有呢一種產生呢一種好害怕嘅感覺。當然我講緊嘅前提唔係話揸得好快啦，大佬。但係以呢個車身高度嘅 SUV， 佢係屬於中上啦，我可以講中上。仲有就係佢個 engine 嘅 auto start stop 咧，係出奇地長。而家校到個溫度19度，即係都凍凍地嘅個冷氣。同埋有少少奇怪就係佢噴出嚟嘅冷氣，就算停咁耐咧，都仲係有少少刺手嘅，即係凍嘅個冷氣。但係佢又唔係嗰啲 hybrid 啊，又多嚿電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嘅設計。即係有機會，如果喺下大熱天再試下就好啦。